太好啦！即刻頒埋今晚嘅壓軸大獎，相信大家一定估到嘅，冇錯，最佳男主角就係中性線，又名零線、N 線、青線。今日講嘅回頭青都係佢嘅化身。回頭青即係話呢條 N 線，呢條 N 線甩咗其中一條線又帶有電，咁叫回頭青。咁我攞呢個示範啦，嗱，我鬆咗啲口，嗱，我鬆咗啲口，嗱，呢頭甩出嚟，嗱，呢條咪青線啦，呢條火線啊嘛，呢條火線，火線經過呢個燈嘅撈頂出翻嚟，嗱，正路呢個冇電㗎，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冇電㗎係咪啊？正路冇電嘅，嗱，一掹出嚟就有電啦，嗱，呢個咪鬆咗咯，鬆咗呢度變有電喎。嗱，點有電啊？我手襪睇住完啦，嗱，睇完，嗱，睇未啊？係咪有電啊？咁叫回頭青，明唔明啊？一般人嘅常識，從個電種掣出嚟，火線就會帶住電。中性線正常冇電壓，但係好似呢兩個例子咁樣，啲電從個電種掣通過條火線，再經過個撈頂，即係眼燈，回頭通過條中線過嚟，所以條中線就變咗可以電人嘅回頭青啦。係啦，回頭青就好似有兩個面孔咁樣，接駁嘅時候你就試唔到佢有電，但係一甩開咗電線，佢就有電電親人。再去片睇睇。好似他邊呢，他條 N 線係冇電嘅 ，OK， 條火線有電嘅，啊，齋線有電嘅，因為呢度唔方便熄電啊，所以有時我哋維修嗰時就碰到呢啲問題。好啦，我一甩開條青線，嗱，而家甩開條青線，呢條青線啊，即刻有電，條青線即刻有電係咪啊？下邊條青線都係電，啊，呢個一個光啲嘅眼面嗱，咁咪變成青線有電咯。一甩開兩條，一開兩條，一甩開條就有電㗎啦。所以咁叫回頭青啊。所以甩青嗰時初冇電，一甩開就有電，所以小心啊！做嘢嗰時。一3分好之後呢，我把條線3分好之後呢，我甩咗個手紋你嗱，即刻冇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條火線有啦，啊，條 N 線冇啦，嗱而家冇啦，啱先一甩開呢兩條即時有啊，所以咁叫回頭青啊！有啲人真係唔識嘅，真係電親人就咁啦，因為唔知道隔離有冇用電啊嘛，有時大家穿線有時偷雞啦，向嗰度借條青線過嚟。借青線又係乜啊？好似呢個圖咁樣，喺1區、2區各自有電，相安無事。突然有一日，我又想喺3區嗰度加眼燈，我喺1區嗰度拖電線過嚟啦。但係某啲原因喺2區嗰邊接條中性線過嚟更方便喎。通常一啲舊嘅樓宇都容易揾到呢個情況。考下大家，有個接駁位鬆開咗啲中性線，咁樣又有幾多條回頭青出現呢？歡迎留言，多謝收看。